每一次去完旅行或者同班 friend 食飯之後，硬係會食到過晒龍。雖然食嘅時候就好開心啊，但係翻到屋企一着翻啲衫或者磅一磅重嘅時候，就知道幾大件事啊！Oh my god！好啦，放縱完之後，係時候要 control 下自己啦。今次咧，同大家介紹一種瘦身必備嘅食材，就係蘋果醋啦。蘋果醋咧，而家喺一般嘅超級市場好容易都會揾到。佢含有大量嘅維生素同埋抗氧化劑，可以幫助我哋促進新陳代謝。佢除咗能夠減肥之外咧，仲有美白皮膚嘅功效，簡直係瘦身同埋美容嘅極品啊！所以今次咧，我哋就用佢嚟做一餐輕輕鬆鬆、低卡路里嘅瘦身餐。除咗蘋果醋之外咧，我哋仲需要5種蔬菜。我哋首選嘅就會係薯仔同埋椰菜，因為佢哋低熱量得嚟咧，可以幫我哋填飽個肚。其餘剩低嘅3款就飲你哋自己揀中意嘅蔬菜啦。首先，我哋將所有菜切好，然之後豬肉出一出水之後，攤一攤凍備用。下一步，我哋準備一個煲，將所有蔬菜同埋豬肉加晒落去，加埋水之後咧，就可以煮20分鐘。今次嘅調味咧，千祈唔可以落鹽，我哋淨係用黑胡椒粉調味，最後加埋蘋果醋煮1分鐘就搞掂啦。講到係蘋果醋瘦身餐，又點能夠少咗沙律啊？今次咧，我哋用蘋果醋嚟做一個小紅蘿蔔沙律。呢一啲紅蘿蔔仔咧，本身可以幫我哋分解脂肪同埋排毒，非常適合減肥嘅人食嘅。而且我哋生食嘅時候，仲可以保留翻呢個紅蘿蔔本身嘅營養。第一步，我哋將呢個紅蘿蔔仔嘅頭尾切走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咁樣界佢，咁樣切嘅話，紅蘿蔔仔咧就會更加容易入味啦。下一步就加埋啲蒜蓉同埋其他嘅調味料，最後放埋蘋果醋，然後撈勻佢就完成啦。enjoy 得呢一個咁正嘅瘦身餐之餘，我哋不如做多一個 DIY 嘅蘋果醋綠茶天然面膜啦。首先，我哋浸一浸個綠茶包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將蜜糖、糖、綠茶同埋蘋果醋撈埋一齊，攪勻之後就搞掂啦。早晚咧，我哋洗完面之後，搽呢一個蘋果醋面膜上面度，可以令到我哋嘅皮膚更加滑捋捋。呢個咁簡單嘅蘋果醋面膜，啱晒我哋啲平時咁薄、咁貪靚嘅上班一族啦。嗱，我個朋友咧飲咗呢碗湯，飲咗1個月咧就瘦咗20幾磅，咁所以咧我間唔中都會飲佢嚟 keep 下 fit 嘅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哋今次呢一個減肥餐，就快啲 share 俾你身邊啲 friend 咯喎。Happy cooking！